Hello，大家好。今日想講下一個叫正念嘅飲食法嚇。咁其實係咩意思咧？即係話我哋平時食飯咧，通常做啲咩咧？通常啲人又一係睇下手機啊，好忙啊，一路做嘢啊，一路打機啊，咁樣一路食飯啊。或者有啲人就打機就唔食飯啦嚇。不過我哋講緊啲食飯一路打機啊。咁有陣時，如果咁樣同一時間做咁樣嘅習慣嘅時候咧，其實有冇留意到你食緊啲乜嘢喎？你即係好似疏忽咗啲食物。究竟佢裏邊有啲乜嘢咧？有冇啲好嘅嘢咧？完全係降低晒我哋對食物嗰種嘅滿足感啊，係嘛？咁有機會可能都影響我哋健康啦。因為有時你食嘢嘅時候冇專注，一路做緊其他嘢啊，一路打機啊、睇手機，咁你食嘢就可以越嚟越快喎。有機會係嘛？咁所以咁今日嚟講下呢個，首先不如講下咩叫正念嘅飲食方法咧，同埋係咪好嘢嚟嘅咧？咁其實咧正念飲食法咧就係正念練習嘅一種嚟嘅。咁而正念練習咧就係其實係一種冥想嘅形式啦。咁佢可以幫助你咧去提高你對當下嘅諗法啦、感受啦，同埋對我哋身體感覺咧去增加認識嘅。咁佢嘅目的咧其實就係想我哋喺用餐嘅時間咧去放慢速度，去充分注意我哋究竟食緊啲乜嘢嘅。咁同埋去感受一下究竟我哋身體上面嘅感覺啦，同埋對我哋當下食緊嘅各種食物嘅想法同埋感受，去促進一個更愉快嘅用餐體驗同埋對飲食嘅了解嘅。好似好抽象但係其實我哋食嘢應該要真係唔係跟住吞啫嘛。其實即係我哋應該要用啲時間要嚼啦，慢慢嚼啦即係真係 enjoy 下啲食物啊、味道啊咁樣。咁 OK，咁呢個正念呢個飲食法咧，其實會唔會有啲咩好處咧？咁其實首先咧，我哋正念飲食法啱啱都講到啦，就係想去主張我哋咧去慢慢去進食我哋嘅食物嘅。咁而呢一種方法咧，其實係可以增強我哋嘅身體咧對飢餓同埋飽腹感嘅覺察嘅。咁喺我哋平時食嘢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胃咧係需要一段時間咧先會感受到飽腹感嘅。咁而透過放慢速度咧，就可以令我哋身體咧有多啲嘅時間去反應啦。咁開始去真正了解其實究竟我哋需要去食幾多。咁第二咧就係佢有一個減肥嘅功效嘅。咁因為咧正念嘅飲食法咧係可以令到我哋更加咧有意識咁樣去揀食物，咁咧就會減少一啲盲目進食啦，從而咧就可以減少呢個卡路里嘅攝取啦。咁亦都有研究顯示咧原來即使我哋唔需要去刻意去計算一啲卡路里嘅情況底下咧，原來正念飲食咧都係可以有助於保持健康嘅體重嘅喎。咁都唔錯喎，即係咁，因為可能你真係認真去睇下啲食物啊，咁即係會留意咗，咁你可能真係會食啲煎炸嘢啊，嚿肉都可能冇食咁大嚿個分量都。咁除咗呢嘢，有啲研究做過咧對於我哋啲壓力嘅荷爾蒙啦，即係咩皮質醇啦，咁呢啲咧都係有幫助，有機會降低喎。咁所以咧，其實都有或者對有啲嘅消化系統嘅疾病咧，都可能有機會有正面嘅幫助。咁所以其實我哋食慢啲啦，即係專注去咁樣食嘢咧，其實對我哋嘅整體嘅壓力啦，同埋對於我哋消化系統都有啲好嘅幫助啦，係嘛？咁聽落去呢個都係唔錯嘅方法喎，食嘢。咁好似好簡單啦，個我哋一日都食3餐係咪？或者4餐或者5餐。咁究竟點樣實踐呢個正念嘅飲食咧？係啦，咁講到實踐咧，咁其實首先咧，第一樣就係當我哋進食嘅時候咧，可以利用翻我哋嘅五感啦，亦即係注意食物嘅聲音啦、顏色啦、氣味啦、味道同埋觸感。咁同埋另外咧，就係嘗試去慢慢去咀嚼我哋嘅食物咧，去充分去體驗其實嗰種食物係咩味嘅咧，同埋咧放慢速度咧，就會令到我哋更加咧有意識咁樣去知道究竟自己幾時會飽，同埋去避免一啲過量進食嘅情況嘅。咁最後咧就係可以試下用喺一啲比較細啲嘅餐盤啦，或者飯碗咧去控制食量，咁就可以令到我哋咧更加學識點樣去適量去進食，咁就避免一個過量進食嘅情況啦。OK，聽落去就好簡單啦，係咪？但係叫食慢啲咧，呢個字咩意思咧？其實如果你真係可以
你試下啦。你一陣食飯，咁你試下就係話，我食即係一啖嘢喺度照20下先至吞，咁其實已經慢咗好多噶啦。一般人可能食即係照3幾下就吞落去，咁你要照20下咧，其實已經放慢咗噶啦，好嘛？咁我哋試下呢個正念飲食法，希望整體我哋嗰個吸收會好啲啦，係嘛？頭先提過，可能對個整體嗰個身體嗰個健康狀況、體重控制都有啲嘅幫助嚇。太忙碌啦，我哋試下食嘢都抽翻啲時間出嚟，真係去食我哋嘅食物，好嘛 ？OK， 咁今日條片嚟到呢度，記住 share 啦、like 啦，同埋 subscribe。OK，thank you，拜拜。Hello，嚟緊咧5月中咧，我哋就會第一次做呢個嘅 YouTube Live。咁咧嗱，而家仲籌備緊啦，我希望大家俾啲意見，呢個 YouTube Live 咧可以有啲咩題目啦，或者大家想我哋傾啲乜嘢啦，都係我哋 open 出嚟嘅，俾大家去投票。咁可以下邊咧，我哋個 Facebook 啦或者 IG 咧，你喺下邊留言，咁我哋就會收集晒啲意見，跟住就會決定5月中嗰個嘅YouTube Live 係講啲乜嘢，或者大家想聽啲乜嘢，好嘛？希望有啲互動。OK，thank you，拜拜。